我係 Kelly， 兩個女女嘅媽咪。飲杯！喂，大家最近忙緊咩啊？聽講你最近升咗資深護師喎。係咯，我哋中學畢業之後，阿明做咗8年嘅護士，而我就做咗8年嘅家庭主婦。Kelly，你中學讀書都唔錯啊，做護士有冇諗下佢啊？喺屋企湊女湊老公就話得啫。唔該，我想問下呢 A4 病房喺邊啊？老婆，其實又要湊女又要讀書，唔辛苦咩？咁家務有你幫手啊嘛，讀自己有興趣嘅嘢，做自己中意嘅事，返學都係一種樂趣。媽咪，點解你要溫書嘅？因為媽咪而家讀緊護士咯。我哋嘅培生員啊，多謝大家。阿媽，你個方法掂啊！喺屋企，我係女女嘅全職媽媽。喺呢度，我係同佢哋合作無間嘅阿媽。From clean to dirty， 唔好記錯。其實我已經好努力咁樣練㗎喇，但係唔知點解都係肥佬。阿媽，其實你唔使驚㗎，我哋大家一齊練，練到你合格為止。媽咪，我借隻公仔俾你練習啊！你有30分鐘時間考試。你而家可以開始。Nose tip to ear loop， 跟住去到 xiphoid process。而家我唔單止係佢嘅媽媽，我哋仲係唔同班嘅同學，我哋一齊努力，一齊成長。我好希望可以做到佢嘅榜樣。Kelly， 你今次 skill test 合格。我係 Kelly QE Nursing School Year 1嘅學生。我除咗係人哋嘅太太，人哋嘅媽咪，3年半之後，我係註冊護士劉姑娘。把握機會，你都可以成為護士。姑娘，我想問 A4 病房點樣行？我帶你一齊去啊！